酒店咧可以落到嚟地下呢一層，就可以直接嚟到地鐵站咯，超級無敵方便。去旅行啊，每一朝早最重要嘅，梗係要揾早餐食啦。今日咧我就揀咗天神區嘅呢間松屋，我最中意就係食叫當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入去揀咗呢一個葱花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葱噶嘛，630yen。我最中意就係張飛彈出嚟呢一刻，真係好治癒啊！而且仲可以拎翻屋企留念，你話係咪好好呢？好快呢個飯已經 ready 啦，拎翻埋位，即刻試食下先。你睇個蛋黃彈下彈下彈下，然之後呢篤爆佢，雖然好唔捨得，食落口呢，哇，真係好中意，好大罪疚感，但係冇辦法，一定要食晒佢。喺呢個天神地下街啊，我仲見到有狗狗嘅福袋。我哋今日咧就係要去到呢個博多嗰站咧，去到攞我哋架車，因為今日我哋終於咧開始自駕遊啦。好耐冇試過喺日本揸車，真係好緊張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等呢個地鐵搭去呢個博多站。話咁快到咗之後咧，就即刻要揾下究竟嗰間即係租車鋪喺邊度。咁又睇到呢個博多站朝頭早嘅景色。我哋今次就係 book 咗 Toyota 嘅，咁咧等咗都唔係好耐啫，因為我哋好早去到啦。跟住咧架車已經可以 ready 俾我哋上去揸啦。係咪好型好靚呢？有冇諗起黑玻璃啊？當然要即刻連接我個 iPhone 咧，要播歌噶嘛。Oh my six dogs 啊！哇，開始去啦！高速公路一上咧，我哋今日咧就係要去呢一個嘅 Itoshima。離遠啊，都見到我哋嗰間酒店 One Fukuoka 就喺呢度啦。好幸運啊！今日咧天朗氣清，你睇下好多好靚嘅雲海，而且仲有嚟到海邊啊！哇，真係咧，すごい！第一站咧就係要去食嘢先嘅，終於到咗啦，泊低個車啦，我哋要去嗰度食嘢啦。揸咗咧成40幾分鐘㗎，因為未夠鐘食嘢，我哋就決定行下先。呢一個牌咧，呢一面寫住 Itoshima， 後面咧係寫住咩啊？大家知唔知道？係福岡啊！一個牌睇晒兩個地名，真係好幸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行去附近嘅呢個櫻井意見浦夫婦岩嗰度打卡。唔係喎，嗰度濕㗎喎，有水喎，因為佢嗰度有水啊！哇，你睇我哋終於到啦！哇，揸9個字啫，好凍啊！我隻手就凍僵啦！哇，好凍啊！我隻手凍僵啊！好凍啊！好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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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，要過呢個喎，點過啊？啊，整污糟對鞋，大佬！唉，跳過嚟，哎呀！哇，到啦，好凍啊！嚟到呢度咧，梗係要俾大家聽下呢個海浪聲咧，俾大家禪一下啊嘛。係咪真係覺得個心境咧好靜落嚟啊？等我細聲啲講嘢先。個畫面咁靚，唔使講嘢，唔使配樂，都已經 perfect。玩完一輪已經好肚餓啦，即刻嚟到呢個餐廳。好彩我有 book 位，你睇下出邊排幾多人。佢嘅一樓呢就係咁樣嘅，大家密質質咁樣，真係好逼仄咯。所以呢，我一早呢好醒目啊，上網呢 book 咗一間房啊。就係落去下一層呢度呢，就有你個私人套房噶啦，叫做滄海。哇，你睇下可以坐到6個人噶。哇，望住呢個 view 食嘢呢，簡直係不能夠想像啊！你知唔知道係加幾多錢啊？加1500yen咋？就可以有呢間房俾自己啦！你睇下個 menu 幾多嘢食，哇，好多魚生啊，好多壽司啊，海鮮啊，哇，急不及待啊！即刻咧，哇，望多兩眼呢個 view 咧，即刻唔出聲俾你哋 enjoy 下。好快啲嘢食就嚟咗啦！首先我就叫咗一個 omakase 嘅壽司 lunch 4800yen，仲有呢個刺身2800yen。雖然咧都係有少少貴嘅。但係望住呢個景呢，你都真係俾錢買個景買享受噶啦。但係講真呢，食落呢係唔差嘅。仲呢叫咗呢個炸廣島蠔，哇，好豐富啊！即刻要食俾大家睇啦。望住呢個 view 都唔知食嘢先定係睇景先啊！個吞拿魚呢，入口即溶，另外仲有個油甘魚，好辛酸啊！同大家飲杯啊！食完啲嘢再出去睇風景。不過間房咧其實係有限時㗎，淨係大約60分鐘到，所以咧你喺入邊咧又要打卡啦，又要拍片啦，又要食嘢啦，又要望個景啦，其實時間咧都係過得好快，我都唔知做得邊樣先。整個過程咧我都要慢慢享受每一刻。
如果你哋人多嘅話呢，仲可以 book 間大啲嘅房嘅，望到呢一個夫婦岩呢，哇，簡直真係文字都已經形容唔到啦。我唯有臨走之前呢，幫自己打多幾張卡，影多幾張相留念。跟住食完飯就出去行下，見到呢一間雜貨鋪，咁啊入邊有啲雪糕啊，或者有啲文青呢啲嘅飾物啊文具賣嘅，亦都可以咧喺度睇到同一個景色，係咪好靚呢？真係百看不厭啊！當然都要去附近好出名嘅呢個哆啦 A 夢門嗰度，哇耶！我上網見得多啦，估唔到自己終於真係嚟咗啊！拜拜！我細個嘅夢想真係希望有哆啦 A 夢可以俾我咧用住呢一個隨意門周圍去。如果可以咧隨意咁樣去旅行，又可以隨時翻屋企睇我啲狗咧，就好滿足啦。我仲玩咗呢個千秋，畏高嘅我咧都豁出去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嗰個回彈力咧好勁噶！再俾正面大家睇多次啊！你睇下，哇，小心飛出去啊！都真係幾好玩嘅。跟住咧，我就嚟到我最中意嘅 Second Street 啦，因為咧佢有好多二手嘅，唔知今次會唔會俾我又揾到啲平靚正嘅 North Face 咧？Second Street 咧係分開兩款嘅，有啲就係買衫，有啲就好似呢一間咁，又有家品啊、器具啊、家私咁樣樣。即刻上去2樓咧，睇下有冇我想買嘅嘢先。真係好想買多件黑色嘅 North Face 羽絨啊！求下你啦！失望而回啊，揾唔到。我聽日再去2日市嗰間。希望可以俾我買到一件 North Face 嘅羽絨。玩咗大半日係時候揸車返福岡啦，哇！真係好攰啊！沿途咧，我哋經過呢間眼鏡鋪，記唔記得上集啊？我訂咗眼鏡咧，而家好方便啊！嘟個 QR code 咧，佢就好似嗰啲智能櫃咁樣咧，噗一聲，哇！道門打開就可以將眼鏡拎翻去酒店房啦。當然仲要買咗啲下午茶啦。好攰啊！翻到嚟啦，終於攞咗我副新眼鏡啊！靚唔靚咧？睇得都算好清楚。好，咁我就係 7 買啲嘢食啊，又係零食時間，下午茶 tea time。首先就有個牛肉嘅可樂餅，咁啊試下啦，好唔好食？都幾好食，都係你食開咧好食，但好似咧 Family Mart 好食啲。另外咧。有呢個 Chikawa 嘅 Usagi 兔仔嗰個公仔嘅 pizza 包，佢咧係真係咪啱啱啊？嗰個呢度 Usagi 嗰個樣㗎，你真係 Usagi 啊！試下一個底有個招紙㗎，有個招紙㗎。好啦，試下個包入邊係咩餡嘅先，係咪真係 pizza 啊？係喎，係嗰啲 cheese 啊、茄汁啊咁樣咯。嗰啲 cheese 仲係溶溶地嘅，好味啊！好味啊 ！Bacon pasta salad， 咁就係咪頭先我講嘅嘢咯？就係 bacon 加啲通粉嘅沙律。好啦，試下食先，開嚟試下。其實呢啲我平時都食開㗎啦，所以我係知係好味㗎啦。不過都試俾大家睇咯。正喺日本真係咧，如果長住咧會肥200磅。食埋啲嘢唞一陣，夜晚出去再分享俾大家睇。好啦，而家咧夜晚夜出揾嘢食，希望有位有嘢食。咁我就行緊去志田神社嗰邊咧，一間曾經食過嘅燒鳥，好好食啊！但係咧 book 唔到位啊，所以唔知道究竟去到有冇嘢食，有冇位坐。終於揾到我之前有嚟過嘅呢間有料，唔係有料啊，係有馬燒鳥屋。希望有位啦，即刻入去睇下先。冇位啊，唔知道呢兩間冇位咧，睇下先。有位不特止啊，佢仲帶咗我去2樓咧，話要除鞋嘅，就係有呢個好日式嘅座位，跟住就有呢個 menu， 好簡單，但係咧都好多選擇。叫咗啲嘢食之後咧，前菜就嚟咗啦，有呢個椰菜同埋有呢個枝豆，係我好中意嘅，亦都好送酒噶嘛。好啦，食枝豆咧就啜落口咯，好好味啊！當然咧都要同大家飲杯 ，Cheers！ 我今次叫咗 Lemon Sour， 唔想飲咁多啤酒啊！你睇下呢啲位咧坐得耐咧，隻腳好痹咧，要企下先得啊！坐翻低，然之後咧我哋嗰啲串燒都到咗啦，不外乎咧都係叫嗰啲嘢噶啦。呢一個應該係雞肉，係咪雞胸肉啦？好好味嘅。仲有呢個雞軟骨，係咪定雞皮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啦，都好好味啦。
呢個先係雞軟骨啊，應該唔係雞腎啊。呢個觀眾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留言？仲有叫咗好多其他嘢噶，唔做一試俾大家睇啦。最後埋單3400 yen 咋，大佬真係抵到爛啊！香港點樣食到咁樣咁傳統道地日式嘅串燒？好彩我哋上喺樓上咋，因為你睇下樓下咧，其實係坐得好逼夾咁樣咧，逼夾又係逼夾咁樣咯，所以咧我成日都幸運之神眷顧我啊，無端端咧坐上2樓，得到一個非凡嘅體驗。聽唔到我之前中意食嗰間，竟然仲有意外驚喜，就係可以上咗喺2樓嗰度坐榻榻米咁啊，非常正嘅體驗，亦都幾好食，同埋好平喎，大佬3000幾蚊，100幾蚊港紙落樓真係黐線。好啦，呢個體驗真係非常正，好彩食唔到之前嗰間，呢一間竟然仲可以坐榻榻米。沿途望出街外是聖誕節的可愛，好靚啊！今日禮拜六好熱鬧啊！中洲咧呢條河有好多鋪頭買嘢食，不過我已經好飽啦，同埋前面嗰啲屋台。返酒店房之前呢，我仲走咗去夾公仔啊！見到呢一個咧，好想夾啊！夾咗第一下，成唔成功咧？大家話，哎呀，失敗咗啊！但係屢敗屢戰嘅我，再夾多第2次。究竟今次會唔會成功呢？各位觀眾，哇耶！夾咗2下咋，係咪真係好 lucky 呢？好，我哋今日咧福岡 Day 3嚟到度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嘅觀眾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、comment 我哋咧聽日 Day 4再見。多謝收睇69生活日常。